Hello，大家好。我諗你哋睇到個標題都知啦。今日就做一個好簡單嘅一個開箱。咁話說呢，就3-4個星期前啦，咁就喺 YouTube 度上面不停咁喺度 loop 啲片嘅時候呢，就睇到有一個新出嘅 DAP，咁啊大概出咗我諗個零月到啦，咁啊一直都冇貨，咁啊直至到2日之前，咁啊終於嗰個公司已經收到貨啦，咁咧就寄咗出嚟啦。咁係啲咩呢？ OK， 咁啊打開去睇下啦。OK， 個公司仲好好送包朱古力俾你添。OK， 咁啊朱古力擺埋一邊先。咁啊入邊有啲咩呢？就係一個 iBasso 最新嘅一個型號嘅 DAP， 咁就係 DX340啊，我諗係340，如果冇記錯嘅話。咁啊，攞咗啲嘢出嚟先啦，唔好阻住咗個盒。OK， 咁我哋可以將個 item 攞出嚟。咁收到嘅時候都幾興奮㗎，因為呢咁就都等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呢個 item 咁就睇咗好多 review 啦，咁都有外國嘅嗰啲播主啊，又有啲講廣東話，有啲講國語嘅。咁啊，每個都話呢個 item 係幾好嘅一個 DAP。咁啊，小弟第一次玩 DAP， 咁啊睇下呢個 O 唔 OK 啦。因為我就已經玩2 channel 都玩咗一段時間㗎啦。咁啊有少少 background 啦，咁就講翻話我幾時開始玩呢個2 channel 咧？咁就都大概10年前啦。咁就有一個前輩咧，就俾咗個嗰啲叫做真空管嘅擴大器俾我，咁我就試玩咗少少嘅呢個真空管啦，就係 Tube M 啦，咁就但係呢，就唔係咁喜歡嗰種太暖嘅聲音，咁啊後尾自己就開始玩 Solid State， 咁啊通常都玩書架喇叭多嘅，咁啊而家呢，見到有呢啲咁嘅新產品呢，就 2 in 1啦，即係佢連個 DAC 同埋連個 M 擺埋一齊啦，咁就相信應該都有一段時間㗎呢啲技術，咁我就 give it a try 啦。咁 OK， 咁啊一開咧睇到啲咩咧？就係個機嘅本體啦。OK， 咁都幾實淨嘅，感覺上都幾聚手啦。OK， 咁啊寫住個 reference 嘅 M， 一個 DAP 即係digital audio player 啦。OK， 咁佢嗰啲嘢咧我就費事介紹咁多啦。咁啊〜或者之後咧先詳細講，咁啊今日淨係做個開箱嘅啫，咁就用嗰啲咩 chips 啊，有幾多 ROM 啊，個螢幕有幾大啊，同埋佢用咗啲咩晶片喺入邊，咁都有少少詳細嘅介紹喺度嘅。OK， 咁啊擺埋一邊先。咁我打開個盒入邊有啲咩咧？咁啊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咁啊應該仲有啲其他架撐喺入邊嘅，咁啊睇下。仲有啲咩 item 喺入邊啦？OK， 咁呢一盒睇下啲咩嚟嘅先。打開佢。OK， 咁啊除咗個機本身之外咧，仲跟埋個原廠嘅套啦。OK，咁我諗入邊仲有其他嘅產品嘅，等我打開埋佢先。OK， 係嘅，仲有膜，睇到啦，膜有幾張膜咧？睇下先，一張好似係玻璃膜，玻璃膜有2張，跟住膠嘅膜咧有1張、2張、3張、4張、5張、6張嘅膠膜，咁就有2張嘅玻璃膜，咁佢都俾得幾多下嘅啲膜就 OK， 咁啊擺翻落去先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仲有啲咩喺入邊咧？我哋打開嚟睇下先。佢啲包裝其實都幾好嘅，係啲好實淨嘅，你感覺上就係好 perfect fit 啦。啲位全部都即係唔係好鬆鬆散散咁嚟嘅時候就 OK。咁啊，其中一個細盒咧，入邊包咗啲咩咧？OK， 應該係個充電嘅 converter 啦，個頭啦。仲有入邊係啲咩其他嘢咧？睇下啲神秘啊！打開嚟睇下先。
OK， 入邊打開咗咧，仲有應該係一條電線嚟嘅，係啦，一個插蘇。咁應該係直接俾你駁電源啦，就唔係用個充電啦。咁因為咧呢個DAP 咧，據說咧就有一個模式咧係可以直接用個電嗰度去俾供電佢嘅，咁就唔需要經過個電池。咁嗰個功率就比較大嘅，咁可以俾你推啲大啲嘅耳機啦，即係唔係啲IEM 啦 ，in-ear monitor 啦，咁你可以推啲大啲嘅嗰啲就係過頭式嗰啲耳機啦。咁啊，仲有一條線跟埋嚟嘅，咁啊睇下呢條咩線啦，感覺上一條線。OK， 咁啊打開睇下先。哦，係條 USB 嘅線。OK， 仲有一個轉頭。咁啊，呢個咧就係俾你攞嚟煲機用嘅。咁啊，通常嚟講，啲人就話200個鐘頭啦，咁啊，起碼要煲200個鐘頭，咁啊啲聲先至會靚嘅。咁啊，如果冇咁多時間咧，就可以就咁插住條線去煲機。咁啊，除咗仲有一條線喺入邊，睇下咩嚟嘅先。OK， 係啦，仲有一條線嘅喺土入嘅地方。OK。我諗呢一條咧就應該係駁過去個 line out 嘅，如果我冇估錯嘅話咧，就俾信號出去嘅。OK， 咁啊係咁多，個開箱就係得呢啲嘅啫。咁就聽感啊各樣嘢咧，咁我遲啲會再做多個 video 啦，咁啊講解一下啦。因為我都買咗幾個唔同嘅headphone 啦，咁啊買咗一個 IEM 嘅 headphone 啦，買咗2個過頭式嘅 headphone。咁啊，我聽完之後咧，或者會做多個 headphone 嘅開箱，同埋講下呢架機嘅優點啦，同埋或者有啲咩缺點嘅話，咁啊，希望大家有興趣嘅話，可以之後再 follow 啦。OK， 好，係咁多先。咁啊，講住咁多，咁之後如果有啲咩 update 嘅話咧，請留意下啲新嘅 video 出嚟啦。OK，拜拜。